Hello，大家好，又係我 Raymond 啦。今日係2025年嘅10月23號星期四。咁今日呢條係應該係我第3條片。咁呢條片咧，我自己本身咧就諗住咧就係先錄起咗，但係咧我都有諗緊咧係唔係應該去講得太過 details，就係咧關於以前啦一啲嘅工作上面有機會接觸到一啲公司再內裏少少一啲嘅運作嘅模式。咁呢個講緊咩公司咧？就係大家可能一般咧就對於而家發生緊，唔係發生啦，即係口都窒埋講到發生緊嘅呢個事件啦，陳志事件裡面呢一類型嘅公司我本身唔係做嗰行，但係因為公司我本身公司嗰個發展嗰個方向啦，開始嗰個 scope 咧越嚟越闊啊。咁變咗喺一啲朋友嘅介紹之下啦，就輾轉咧就同呢一類型嘅公司，譬如係乜乜城乜乜島乜乜天啲啦，呢啲公司咧就開始有啲嘅聯繫啊，講到談都上埋嚟啊，談上頸啊，講到呢啲咁 juicy 嘅 topics。咁裡面咧就唔係話發生咗一啲好情色嘅情況，不過我都想分享下俾你哋聽咧，就等你哋知道呢一類型嘅公司，其實佢哋喺個 office 裏面個 setting或者佢哋俾我嘅感覺，作為一個我純粹接觸嗰啲好正路嘅 office，咁我唔可以話人唔正路嘅，因為大家行業唔同，即係話我哋係啲好傳統嘅 office，同佢哋嘅分別喺邊度？咁呢啲公司咧就我自己接觸佢哋嘅時候咧，就係差唔多係佢哋最鼎盛嘅時候。咁我入到去呢啲 office 嘅時候咧，我發現啦，無論佢哋係屬於天乜乜或者乜乜城乜乜島嗰啲咧，佢哋都有嗰個情況係幾特別嘅，就係佢哋嘅 reception 咧係reception 唔係講緊嗰張台reception 我講緊係我哋香港人一般會形容嗰個職位嘅人，即係個接待嗰兩個女性啦，咁通常會擺女性，好少擺男性嘅。咁呢兩個嘅坐喺門口 reception 咧，無論邊一間公司咧都係幾靚嘅喎，係可以咁講咧，係靚女嚟嘅，係絕對靚女嚟嘅。咁呢啲嘅靚女擺 reception，有自然就係好養眼啦，你會覺得哇點解突然之間擺兩個係直頭叻港姐都比唔上係靚到擺度嘅咧咁樣。咁你自然就作為一個客咧入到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就會覺得好舒服喎，即係個視覺享受會舒服啦，就即時就會嗰個好戰戰兢兢可能係好起降啦，會同對方傾一啲生意上面合作嘅時候咧，嗰個心態咧就會寬鬆咗啦。咁我有喺事後咧曾經就去打探過啦，就呢啲 reception 嘅女仔嘅人工係幾多？咁咧後來俾我打探到咧，原來佢哋人工咧係唔平嘅喎。嗱，一般嘅 reception 咧，我會認為啦，就公司有時未必太注重啦，可能係都會比較係簡單啲嘅，好普通嘅。但係原來咧喺呢一種好需要比較養眼嘅 reception，佢哋嘅人工咧係講緊係香港一個專業人士嘅人工係啦。咁幾多錢我唔講，但係5個10皮幾皮啦，5個10皮。咁呢個幾皮講緊就係5至10中間啦，係啦，5至10中間。咁但係個數我就唔太講，唔係講緊話2、3皮，唔係，係5至10嗰啲 range 嘅。咁出咗嚟咧，俾我就知道，原來都要咁個噃。咁個原因點解咧？因為咧你要預翻足夠嘅資金俾佢啦，即係個人工咧，等佢打扮下。係啦，打扮下每一日講到明要佢打扮，着衫要靚啲即係裡面包括埋服裝費化妝費可能要 gel 甲 bling bling 下 set 頭各方面要靚啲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作為一個女仔畢咗業，如果本身外形都幾吸引嘅話咧，開頭如果能夠做到啲公司 reception 做幾年儲下錢都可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係咪嗰陣時我哋知道有一啲嘅藝員好紅咧？當年都係喺呢啲公司係做 reception， 好似聽講係嘅。好啦，咁跟住入到去之後咧，咁通常佢叫我哋就會係去坐低啦，就等佢會 call 噶嘛，佢
佢會 call 嗰個職員或者 call 嗰個老闆出嚟就話阿 Raymond 到咗啦，咁樣我哋喺邊度見啦？咁一般我哋公司咧，譬如去見啦，就會你去我哋嘅 boardroom 啦，因為通常 boardroom 係最靚啦。咁如果真係逼爆晒嘅，或者可能只係見裡面嗰啲 technical staff 嘅話咧，通常就可能去咗佢哋細啲嗰啲 meeting room 啦，咁樣樣都得嘅。咁但係咧喺呢一類型乜乜島、乜乜天、乜乜城呢啲公司咧，佢哋就唔係約你去嗰個 boardroom 嘅喎，佢哋會約你咧，叫你帶你去一間房。咁嗰間房咧，通常就會係喺個 reception 後邊嗰個位嘅，喺後邊嘅。好啦，咁但係佢另外會有一個 boardroom 嘅喺側邊嘅，咁啊可能睇個人數啦。咁但係大致上咧，佢都會係每一次咧就叫你去 reception 後面有一間房嘅。咁嗰間房咧唔細嘅喎，入到去係咩 setting 咧？就類似我哋去而家尖沙咀啦，譬如去 Rosewood 去食high tea 嘅時候嗰種咁嘅 setting 嘅 decoration，裏面咧係好靚嘅，好舒服嘅。有晒佢唔係落地玻璃，因為睇你嗰個大廈啦，嗰個商業大廈啦，個玻璃係對住海嘅，通常就一定個 view 係最靚。其實就係成個寫字樓最靚嗰個 view。擺嗰個位咧，除咗老細房就係嗰度啦。咁裏面咧會有一個sofa，好大嘅弧形 sofa 啦。通常就睇個 setting 有時 L 型弧形啦，跟住會有吧台喺度嘅，一定有張吧台，就好似我哋喺酒店嗰啲吧咁樣好靚，就唔係我哋平時飲嘢 happy hour 嗰隻係真係酒店式嗰種。跟住裏面咧會有好多唔同嘅靚酒喺度，係啦。咁佢唔會擺最靚嘅酒喺度嘅，最靚嘅酒咧佢會鎖起咗。包括咗靚嗰啲 champagne 咧，都會鎖起晒喺一個嗰啲櫃嗰度。佢純粹咧就會係唔同，譬如有20-30支嘅酒直頭係酒店有晒燈後面着晒望落去咧，你會發現好似自己唔係去開會咁樣嘅噃。咁跟住喺裏面咧，佢就會嗰個 reception 就會問你想飲啲乜嘢你嘅感覺開始就會同自己講，我好似唔係去咗公司開會，我係去咗一個地方咧，係去同人哋好 casual 嘅交流。咁成個過程係幾特別嘅喎。咁亦都有一啲咧係會點咧？入去嘅時候啦，佢嗰個招牌啦係會有煙噴出嚟嘅喎。好似我哋去睇演唱會啦，裡面會有啲煙啦，嗰啲乾冰咁樣少少咁滲出嚟嘅喎。但係其實嗰間寫字樓咧好 decent 嘅喎。佢跟住咧又係帶你入去佢個 ballroom 唔係 ballroom 嗰個boardroom 嗰度啦。咁喺個 boardroom 裏面咧，我哋一般就有一張好長嘅台各方面，但係佢哋入到去咧會係有5顏6色嘅燈啦，好似你去咗個disco定係一啲嘅卡拉 OK 房咁樣，好巨型嘅卡拉 OK 房。咁頭先講翻啦，係啦，無論呢一種 boardroom 或者頭先所講 reception 後面嗰隻房啦，都有卡拉 OK 喺裏面嘅，兩隻都有卡拉 OK 喺裏面，不過係佢嗰個係大啲定係細啲。另外有一間咯，入到去咧，佢係有遙控飛機嘅。因為佢個 boardroom 好大頭尾好長咁喺裏面咧有2-3隻嗰啲遙控飛機咧，俾你可以喺裏面玩嘅，咁樣噶，就咁擺張台度。你作為客，你入到去咧，佢會叫你講你試玩下，等嘅時候自己 enjoy 下咁樣。咁另外有一個就仲犀利喎，入到去咧有個 golf 嘅 simulation 嘅喎。咁喺後面少少咧，佢大概有300尺咁樣啦，你當佢裏面咧個 golf simulation 就係俾你咧同嗰個老闆啦等嘅時候，或者個老闆一齊嚟咧，就可以同佢一齊玩嘅，係啦，直頭喺嗰個 boardroom 裏面可以打 golf 咁樣嘅。咁成件事咧去到今日嚟講咧，我都仲好歷歷在目，就係原來喺呢一類型嘅公司，佢哋係當時啦，就我哋一定係知道做生意啫，即係大家純粹睇下有冇合作嘅機會啦。原來佢哋嗰個 setting 嘅 office 咧，同我哋傳統嘅公司 setting 咧係有少少分別嘅。你可以話佢哋嗰個嘅靈活性個 flexibility 咧係大啲，我哋就比較古縮啲啦，比較規矩啲啦。但係佢哋係咪錯咧？有時又唔係，因為會唔會係咁嘅情況會令到做生意嗰個機會會係成功機會率大啲咧？因為你唔係次次要走去落 club 落去唔同嘅卡拉 OK 譬如我之前講過韓國嗰啲卡拉 OK 你唔係下下去嗰啲噶嘛。你有時真係想可能係比較 privacy 高啲，你想係自己傾純粹有一啲氣氛大家多啲嘅
説話嘅話題嘅話咧，咁呢個形式咧又真係幾唔錯嘅噃。咁好啦，咁講到最尾啦，可能你會好奇啦，哇！咁究竟 Raymond 你當日傾呢啲生意有冇成功到咧？咁樣又或者裡面有冇一啲嘅越軌嘅行為咧？咁樣嗱，咁有冇越軌行為咧？咁我同你講係冇嘅，係完全冇嘅，喺裡面係好 decent，好正正經經。好啦，咁個成功度咧，嗱我就想同大家講啦，係冇成功度嘅。咁點解冇成功咧？就係唔可以咁講。裡面有成功嘅，係啦，但係大部分唔成功。有成功嗰個咧係講緊咧，的而且確咧當時係合作咗啦，佢亦都有俾個生意過嚟啦。咁而個生意亦都真係唔細嘅噃，係啦。咁但係嗰啲錢銀嘅來往嗰啲咧，我哋就 check 得好緊啦，係啦，因為我哋都會有擔心有 worry 到啦，所以變咗嗰個金錢嘅來往，我哋嘅 due D 各方面做得好足啦，嚟到去 protect 翻當時我自己嘅公司啦。好啦，咁但係另外調翻轉咧，就係失敗嗰啲點樣失敗咧？因為佢哋咧裡面有啲職員啊食鴿棍，咁食鴿棍咧就係佢會嘗試啦，喺個過程就係套你料啦。咁套咗之後咧，佢為咗希望咧能夠係最 maximize 佢嘅 benefit 啊，佢竟然咧係呢幾間公司咧都會咧有個慣常嘅手法啦，直接 skip 咗我哋公司去揾佢個 partner 係啦。因為佢咧就想咁樣咧嚟到去食咗個鴿棍咧，就將佢自己嘅利益最大化。咁喺當中咧就我發現到之後咧，我就直接就斷咗個合作關係，直頭就唔做就唔做。因為我認為咧，你開波嘅時候你揾得我哋啦，就自然就應該要經翻我哋。但係你竟然食鴿棍，咁啊諗住咧跳過我哋，直接咧能夠係搶埋單生意合作關係嘅話咧，咁咧我就認為呢一樣嘢咧，喺成個嘅過程裏面咧，係最不道德嘅行為啦。好啦，咁所以你問到我究竟同呢啲公司合作係好定唔好咧？我認為係大致上都係好嘅，因為你個眼光見嘢會多咗啦，唔一定下下以為去到落嗰啲卡拉 OK 落 club 嗰啲啦。但係裡面咧失敗成功都係有，但係最不道德喺我心目中咧，就係佢想食我鴿棍。食我鴿棍嘅話咧，我就寧願就係一拍兩散。OK， 好嘛？咁呢段短短嘅短片，希望俾大家咧今日有多少少 juicy 啲關於呢啲乜乜城啊、乜乜天啊、乜乜島啊呢一類型公司咧，究竟點樣喺市場上面去運作嘅 ？Thank you！如果中意呢段短片，麻煩幫我 share 出去、點讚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啊！